佢話發出啲咩聲？係因為我隻腳挨到張台發出聲啊，知唔知啊？佢話你一陣自己睇翻自己嘅直播咧，發出咩熱聲？係啊，冇錯啊，係我翹住呢對腳嗰個膝頭貼住嗰度，我又咁樣係啦，有時喐下啊嘛，會發出聲咯，即係啲皮膚貼到張台聲咯。佢張台都唔知係咩質地，好似膠嘅咁啊，又好光滑。係咯。哦，係烏聲。哦，今晚好大風喎，出邊好似打風咁，嗰啲風聲啊。後邊啲風。係啊，風聲啊。嗰條鬼節嚟嘅，我真係我頂唔到咯，一諗啊，得罪咗我最愛嘅老婆。即係你，講呢啲又係笑死人嘅，唔好咁將自己嚟，反正你拜年雞佬，我都係諗定要選一個客家俾人。你都咁大年紀咯，你以為你仲有好多年咩？你想開開心心過埋幾年，你仔女都見晒你啲錢，有咩辦法？有時唔係都係要等我養你。唔好話年紀大就走先，有時年紀輕嘅走先㗎。而家時勢講唔定㗎，今日唔知聽日事啊！年紀輕嘅有啲30零歲、40零歲一人走㗎啦，你睇下新聞啦。人哋100幾歲仲喺度啊！係嘅。咁你唔好講乜嘢啊！真係有時我唔走，有啲後生我走先㗎。依家咩時勢啊？係。咁你人生無常啊嘛。咁你仲講呢？真係你自己真係，我幾精神啊！睇我尋日行路都夠行啊，都夠行啊！連掃公園執事業嗰個阿叔都望咗你啊，老公！我老公真係可能佢都撐唔住啊！佢受唔起呢咁樣咁大嘅打擊，佢肯定會好快，即係咩？佢肯定會病到啊，或者真係會結束佢自己嘅生命，可能係咪咁？走咗我好傷心，咁我真係會唔再諗其他嘢㗎。好似我老公咁，佢唔舒服唔食嘢，我又會跟住唔食嘢嘅喎。係啊。係啊，我本身我好中意食嘢㗎嘛，我唔食嘢唔得㗎嘛。佢唔食嘢，我就自然唔食㗎喎。係啦。係咯。希望即係自己可以振作得到咯，老公。都要俾時間自己嘅，咁你接受第二個人喎，即係你都要了解清楚先啦。我驚你啊，第日走咗啊，我真係會，我都唔知會點咯。我點會咁快走啊？可能我又真係唔食嘢死咗咯，我又唔食。冇機會咁快抌低你啊！我都係起碼睇到你成功，我先至俾佢。我都唔知點解會咁喎，係你先會咁。本來我平時你唔開心，我就化為食糧去用食糧去化作唔開心，用食糧去即係忘記啲唔開心。即係我同咗你之後咧，你唔食咧，我又真係唔食㗎喎。我胃口算好㗎，我都中意食嘢㗎。咁咪咯，你再收到啲信，你唔睇就得啦，咁啊冇人寫俾你㗎啦。我都可以做尼姑㗎，等你過咗身。做尼姑可以。做尼姑啊！做泥沙，我老嘛，你睇我啊！你睇佢啲，等下你成個牙跌出嚟啦，丟架啦！你唔好喺度表演你嘅牙。有啲話假牙嚟嘛？佢真係出咗家，知唔知啊？佢話等佢老豆老母咧，佢先出家啫。嗰陣咩時勢啊？嗰陣時你可能佢咁鹹濕嘅，嗰陣時可能你都嗱行完咗呢條人生路啦。唔知你等唔等到嗰日咧？你依家幾多歲啊？人在做天在看。你等唔等到嗰一日？佢知嗰一日咧，好驚你等唔到啊！你都未識理解，你未知道佢哋嘅做法錯咗啊！但係你冇時間啦，你咁大年紀，你仲有幾多日等啊？仲有幾多年咧？總之佢哋係不孝就不孝啦，佢哋係咩就咩啦，真係。佢哋係咩就咩啦，真係。老婆，如果你走咗，會唔會想你老婆快啲揾到第二個？有人咁樣問你，你走咗想唔想我揾到第二個照顧我啊？老公，走咗先啦，而家嚟係走咗先啦。你應該講聲。咁樣講啊，咁啊自己我就好蝕張嘅。我走咗先就準備揾第二個，啱啱追緊你嗰啲就揾人害死我，揾人做瓜我，咁我等我應承咗嘛。梗係唔會啦，追得我個人點會咁黑心咧？點話得嘛？
分鐘啲黃絲嘅嘢，黃絲嘅啲話得賣㗎，即係話我應承咗㗎嘛，咁你做翻我都話咁你應承我老婆可以嫁人，但我又唔會咁早應承住嘅，到時先啦。因為我知道我老公係嘛，佢應該唔會活得幾耐係。我老公都成係嘛70幾接近80咯，係嘛大家都知㗎嘛，係咪啊？咁佢仲可以活得到幾多年啫？我就所以一心一意希望我老公食好啲，因為佢年紀大啦，都食唔到幾多啦。咁啊，我邊使正啊？你仲想我點啊？係咪啊？無論係我自己能力成功咗，或者我去改嫁成功咗，我都係希望我老公過得好，因為我知道我老公係嘛，佢應該唔會活得幾耐係。生活過得到生活嘅，咁我梗係唔使改嫁啦，我一定會陪完我老公走完佢啲情人生路噶啦。我人都比較有情有義嗰啲人嘛。係啊，我老婆好有對㗎。佢嫁佢啲女婿擺酒，佢咩嘢係嘛嗰啲係嘛，睇住佢哋揾到好家庭啦，過上幸福家庭啦。咁佢係嘛，雖然係我前夫，但係我對佢有嗰種父愛噶嘛。咁佢最後睇住我出嫁到一個好人家，咁又係人之常情喎，係咪啊？啱啊，老公。因為我老公好好啊嘛，佢待佢啲仔女咁好，我相信佢都一樣待我係好好嘅。係啦，佢一樣係待我如之而寶嘅，因為佢待佢啲仔女係如之而寶啊嘛。當我老公會有呢個心想我睇住我去嫁一頭好人家嘅話咧，過上好日子嘅話咧，咁我一定唔會好似佢啲仔女咁樣對待佢嘅，我一定會對佢好嘅。我會捧佢好似點講啊？但係睇上又話我40幾歲呢個年齡，佢又睇得出我呢個有姻緣嘅喎，44歲喎。係啊，佢話我有個姻緣嘅喎，係啊，44歲到44到45歲喎。話到我48歲又有一次姻緣嘅喎。我唔知有冇記錯，大概係咁啦。老公啊，我想研究一下我48歲呢個姻緣，唔知係咪你真係過幾年會離開咗？我唔會㗎。好擔心啊！我點會㗎？咁你總之無論以後日子長定係短啦，總之開心就係開心過每一天啦。唔會㗎，我唔會咁。如果睇上係真嘅，我可能真係你嗰陣時過咗身啊，或者點樣，你仲喺度，我都同你離咗婚就再嫁，應該係會咁。唔會㗎。因為呢個睇上去真係準到我都驚啦，佢乜嘢都講得好準嘅喎。唔會㗎。佢話我40歲有個姻緣啊，會再結婚㗎。之後咧48歲仲有一個姻緣啊，佢話。咁呢個睇上好啊！如果咁樣講法，我覺得佢都唔係好準。唔係好準。你又唔可以咁講，因為世事難料。你人哋家人唔知邊日事，講唔定你真係再過4年，可能再過3、4年，真係離開呢個世間咧，講唔定㗎，老公。邊會㗎？嗱，我有個咁好。我都希望佢呢次唔準啦，總之其他嘢就非常準㗎，真係㗎，準得真係好怕咁準咯。係啊，佢冇講失一句過啊，從來。我受佢都苦難，點樣受佢都委屈。佢推測都講出。佢推測唔到你而家要同我結咗婚啦，推測唔到。佢又唔知道你咁快同我結咗婚。叫推測錯誤，但係佢四門自己打錯咗啦。打錯咗啦，係咪？知唔知啊？希望佢打錯。佢唔知道你依家今日同我結咗婚。係啊，我諗諗咁係咪佢講嘅嘢真係咁準？唔通到時我真係選擇3年後同你再離婚啊？或者你走咗，我咁樣諗嘅喎。依家突然間靈機一觸，慢慢諗到咯。老公真係好難講啊！即係人嘅一生，真係人生好無常。總之以後無論係日子長短都好啦。開心活在當下就得啦，係咪啊？開心。係啊，真係話我48歲仲有一段姻緣嘅。係啊，意思仲可以嫁一次嘅。佢即係話佢48歲我就死啦，3年到嘅啫。唔知到時你或者係心甘情願同佢離婚又好啦，或者你真係我陪到你過咗身去或者又好啦，都唔知。係啊，我48歲。咁總唔知啦，嗰日儲到你嗰個啦。嗱，我唔知佢點，我個運好犀利嘅，我好缺，我好知道好犀利嘅，就儲到你嗰個咧。我冇咁同意，佢膽叫咗個老婆走咧，佢儲到你嗰個都唔會好日子過嘅，個天都唔會幫佢噶嘛，嗰啲個天設立我嚟噶嘛，咁啊叫散咗個天會唔會放過佢先？儲得你嗰個就衰，實衰。係啊，或者我整都係唔使做嘅咧，係啊，大把有錢人等住娶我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陪完我老公佢走咗，我就可以一個華麗嘅轉身噶啦。或者到大人你都過咗身咧？我過身，佢過身都未過身啊，佢過身一個。咁你唔知我身體點嘅咩？幾黃，我都可以做尼姑嘅，等你過咗身。做尼姑做尼公可以。做尼姑啊！做泥茶，我老嘛，你睇我啊！你睇佢癲，等下你成個牙跌出嚟就丟架啦！你唔好喺度表演你個牙。
有啲話假牙嚟嘛。啊，真係黐線嘅。唔係黐線。哎呀，我真係替你嗰幾個牙擔心，唔係甩咗係嘛？啊，你表演食字啊？表演正常，你個牙好堅固係咪啊？有啲話假嚟㗎嘛。真係笑死啊！咁傻嘅，咁戇嘅你。你咁樣真係，到時佢就算走都走得唔眼閉㗎。咁早咁冤你走啊？我唔會再攬呢啲責任啊，去料理你去生養死葬啦。你聽明白未啊？明白啦，我自己唔使你做，係啊，死我自己死。你自己以後所有行為係你自己負責㗎嚇。我所以係先衰啫。一陣先啦。